等我哋好屌絲影評咁啊，講下咧 Netflix 3上架冇耐嗰個劇集啦，《Cash Hero 現金英雄》。咁值得睇就係咧，嗰啲演員咧熟口熟面嘅嚇。李俊浩咧又係男團出身，非常靚仔啦，喺《衣袖紅鑲邊》裏邊就飾演個皇帝啦。咁奸角啊，個癲嘅子弟做咗細佬二世祖啦。咁喺《暴君廚神》嗰邊又係做皇帝嘅嚇。咁兩個男角咧都係飾演個皇帝。咁樣無獨有偶咧，佢老婆咧戲裏邊嘅老婆金惠俊係飾演個皇后嘅，喺《屍殺帝國》裏邊。係啊，唔怪得咁鬼面善啦。咁《現金英雄》咧改編自網絡漫畫嘅，咁網絡漫畫咧都可以即係補完翻依個劇本方嘅問題啊。咁好多人都熟口熟面㗎啦。咁讚係咩咧？哇，型男美女啦，同埋好多個靚女喎。我睇得好養眼，好開心嘅。同埋劇情嚟講咧，我覺得佢係炒埋一碟炒得好喎。係啊，咁我啱逐集點評嘅時候有微劇透嘅。咁逐集點評咧，我就一邊讚一邊講解下咧，佢抄考咗或者致敬咗咧咩啲英雄電影啊嚇。咁除咗炒埋一碟炒得好之外咧，仲有啲新點子咧，又係唔錯嘅。譬如話用樓爐嚟做背景啦，咁啊即係睇到我哋特別係有共鳴噶嘛。尤其是你生活指數高嘅地方啦，你為咗供樓咧，即係有時食飯都冇得食㗎，你再加埋生仔啊，仲大鑊。咁所以佢依家就成套戲咧，好全面咁樣講供樓，你有共鳴啦；冇錢死窮鬼死窮 L 又有共鳴啦。咁啊，為咗結婚要買樓等等，又好大壓力，又有共鳴啦。咁仲有咧，其實呢套戲嘅時候，我就問翻啲朋友嘅，喂，同 Moving 有冇分別啊？咁我而家睇翻咧，其實 Moving 都好大分別喎。我可以話 Moving 係好認真嘅，由頭到尾啲笑料都唔係去到咁多，但係呢套係走搞笑路線咧，又幾抵死幾選核嘅喎，都中㗎。同埋《現金英雄》一開始就係差唔多已經係談婚論嫁啦嘛，即係嗰個男女主角嘅凝聚咧係更加緊密。Moving 咧都未開始拍拖，十劃都未有一撇啊！同埋 Moving 一開始就係話嗰班異能人咧係俾政府咧，咁今次咧就唔係做特工嘅，咁呢個規模咧冇 Moving 咁大嘅。Moving 係講過打北韓噶嘛，北韓會差派一啲佢哋嘅 agent，佢哋嘅特工 agent 過嚟打過。咁你同一時間南韓政府咧又收納一班異能人咧，即係同我哋死過，咁個嘅層次係唔同嘅，國家級嘅嚇，國際級嘅。但係依家係純粹係南韓裏邊啫，即係裏邊咧佢要對付咧都有唔同嘅 parties 㗎，起碼有2個私人集團啊，即係私人公司，亦都有咧係面對警方啦。你時喺度話做英雄啫，但係警方唔知你係做英雄㗎嘛，即係當你係違法分子嚟嘅啫，拉埋你嘅。咁所以有幾個 parties 就係好睇嘅喎。同埋每一集佢都總有啲新意啦，有啲反轉位啦，有啲搞笑嘢啦。佢比 Moving 更加多笑料嘅，所以覺得係好睇嘅地方。甚至可以話咧，比 Moving 更加多靚女嚇。我而家數到嘅就係譬如有玩火嗰個玩火女啦，叫做嚇。頭先我講私人公司裏邊咧，話一個係一個大財團，咁個癲嘅子弟又係喪啦，個癲嘅 CEO 但係好靚女嘅喎，係啊。咁我唔知有冇整過啊，整咗幾多啊？總之靚女啦。所以頭先講咗女主角金惠俊咧又靚女啦，嗰個玩火女又靚女啦，個癲嘅下一任 CEO 即係嗰個女千金，個女千金又靚女啦。咁之間仲有個閃電女添㗎。咁你而家咁數埋，至少都有4個靚女。咁同埋個節奏係好唔錯嘅，唔會覺得悶嘅，呢個都係讚位啦。咁啊，每一集都冇悶場啊。咁啊，設定個男主角咧，姜尚雄嘅，亦叫尚雄啦。咁頭先講咗係男團出身啦，好靚仔啦。咁佢個特別嘅能力咧，就係父親嗰度繼承過嚟嘅。咁每樣嘅能力嘅時候就要花錢。咁呢個點子幾好。我一諗嘅時候咧，有一次係孖寶兄弟嘅調轉寫，即係以前咧你咪打爆石頭，咁啊跌錢，然後執錢啦。你所有嘅遊戲咁多年嚟嘅所有遊戲啊，都係執錢嘅嘛。咁佢一調翻轉係跌錢，你越用你能力咧，就越跌錢嘅。OK， 但係同一時間咧，能力越大，使錢都越大。你冇錢嘅時候就冇能力啦。咁呢個就好形象化咧，即係話俾你聽，做英雄唔簡單㗎，救人都唔容易。即係 money is power 咧，即係好形象化、好字面嘅話俾你聽。你真係 money is power，你冇錢你真係用唔到能力。咁呢個好特別。同埋再諗遠一層咧，諗深一層嘅時候咧，其實佢而家用錢，你先有能力咧。呢個象徵符號都好出嘅。有時現實裏邊知道錢唔係萬能，但係冇咗錢就係萬萬不能啊嘛。咁呢個情況一樣咯。如果你有錢嘅時候，你係咪真係會幫人先？好多時候我哋都仲有個藉口就係：哎呀，我哋都冇錢啊嘛，點幫人啫？咁
有錢嘅時候實幫嘅喎，咁樣。咁但係好啦，而家真係俾你有錢，你係咪真係幫人先？咁其實裏邊真係有好多咧 to be not to be 嘅掙扎嘅。你有錢又如何？咁我都綁手綁腳㗎。咁你要睇嘅裏邊咧，先會明白呢種嘅掙扎。所以呢個都係另一個共鳴位。頭先我講咗啦，你一個窮 L 可能你係供緊樓，甚至你都係租緊樓。各方面可能為生活有好多嘅壓力，即係上有高堂下有仔女嘅時候，非常凄涼啊！咁一定會有好重你好多共鳴。再深層一啲嘅時候，有錢你係咪真係幫人先？咁呢個道德掙扎係幾特別嘅。咁如果你話而家 general 普遍嚟講個壇位咧，其實某啲 CG 你睇到係有幾膠下㗎。咁冇辦法啦，因為只係電視劇集啦。咁佢唔可以話花太多錢咧。去做嗰個特效，所以你會見到有啲 CG 畫面咧，可能即係會膠咗少少嘅，一睇就知道假嘅咁樣咯。咁冇辦法啦。好啦，依家嚟到逐集點評下先嚇。咁第一集我就覺得頭先一早講咗啦，即係個設定係創新嘅。咁甚至係有啲網上影評甚至係話咧，最有創意嘅英雄劇集，我自己都覺得都係，尤其是呢個設定。即係要用錢花錢 ，OK， 能力越大使錢越大嚇，冇錢就冇能力。咁同埋一路去運用佢能力嘅時候咧，就會跌啲硬幣出嚟嘅嚇。你可能成萬汪嘅紙幣咧，你用咗佢嘅時候咧，化為你嘅能力啦。咁最後咧就係跌銀仔嘅，都幾特別嘅真係。咁同埋咧，當佢第一集咧，佢第一次有呢種能力嘅時候咧，佢好驚使錢，因為本身係儲緊錢買樓交首期咁樣一個真實。但係你唔小心用咗能力嘅時候，唔小心燒咗你啲錢點算啊？所以好小心翼翼，甚至行快步都唔夠膽，甚至係可能幫公司同事搬嘢都唔夠膽啊！嗰啲位係幾抵死又搞笑㗎嚇。即係份道德嘅掙扎咧，其實第一集已經點出啦。咁呢個題目咧非常之清楚。有一集要賣 PS5 嗰個有共鳴啊，係啊，你玩唔到，冇時間玩，焗住要賣嗰啲咧。我都經歷過，不過嗰陣時我調翻轉，我係去買嘅，所以我就好似男主角咁樣去買嚇。點知咧玩到嘅中途，我都發現哇，原來我都好忙，即係冇時間玩咧。我想賣翻出嚟咧，賣唔到。我呢個主題咧非常之清楚嘅。咁第二集嘅時候咧，已經係引入一啲奸角啦。咁佢叫凡人會喎，凡人咪麻煩人，即係平凡人咁樣樣。但係呢個平凡人咧。呢個私人公司也好，或者係銀行集團咧，好有錢嘅。咁頭先講咗啦，係一對癲嘅子弟啊嘛，兩個都癲嘅。咁但係你不斷去收集異能人嘅能力。咁你一邊廂有凡人會，另一邊廂咧有超人會嘅啫，異能人聯盟啊。不過呢個聯盟就好少人，得個3個啊。又同一時間你又要對住大耳窿啦，即係我當大耳窿係一個集團啦。咁至少咧，其實一個三角嘅關係啦，咁佢至少咧，而家係超越咗一個三角嘅關係，可能係4角㗎，即係慢慢可能變到5代10角咁樣，7角咁亂嘅。咁第二集俾我嘅感覺係咩咧？佢會致敬咗係一個使錢嘅狼人咯。你要復原能力咩？你要錢或者一個使錢嘅哭咯。你要大力咩？又係要使錢，咁啊真係好形象化。咁但係我欣賞一種形象化係咩咧？就正正話俾你聽 ，Spiderman 嗰啲其實真係冇可能。即係你做 Spiderman， 你日日都係要警惡懲奸咁樣嘅時候咧，喂，咁你點揾食啊？係咪啊？你英雄收錢啊嘛，咁你唔收錢，你食咩？食屎啊！咁我哋睇到 Spiderman 咧，佢另一個名叫做失敗的人啊嘛，因為普通話係讀失敗的人啊嘛。咁所以有時都好失敗㗎，又交唔到租。嗰時咧訪問過 Stanley 即係問佢點解要咁樣設定 Spiderman 咧？有共鳴咯，因為大家都為口奔馳為生活奔馳。所以如果個英雄咧都係窮 L 嘅時候咧，咁讀者好有共鳴，咁真係太有共鳴啦。如果俾我哋揀，即係俾你揀 DC 嘅蝙蝠俠，我哋揀 Marvel 嘅 Iron Man 定係 Marvel 嘅 Spiderman， 我可以話冇人想揀 Spiderman， 除咗細路仔。佢唔知道錢有幾咁緊要，我哋正常大人梗係做 Iron Man， 梗係做 Batman 啦。邊個想做 Spiderman 啊？窮到租都交唔到，好凄涼嘅喎。次就係拍嗰幾幅相，係攞稿費咁唔夠噶嘛。咁所以個使錢狼人或者使錢哭啦，我覺得好形象化，即係講出錢係幾咁緊要咧，亦都點出咧，即係諷刺位就係 Spiderman 其實係冇乜可能咯。Spiderman 最大嘅敵人就係冇錢，就唔係嗰啲 Sinister Six 咯。
應該係 Sinister Seven。第7個最大敵人就係狂。咁第2集又加少少得意嘢嘅，老土但係得意咯嚇。借錢俾你唔係唔得，你要娶咗個女咯。喂，坦白講我呢反應啊。不過咧，成個過程裏邊咧8集咧，即係呢個大耳窿啦，或者個私人財團咧，都冇俾個女個樣我睇下。可能個女好索嘅咧，可能又索又靚又正咧。哇！加上外母咁有錢，掂我呢反應可能係咁咧。咁但係好得意，冇講到，可能等第2季啦。好似講到似層層咁，我都睇得好開心。所以做英雄唔簡單啦，做英雄好貴㗎嚇，要付出沉重嘅代價。點樣令我哋觀眾明白呢個沉重代價咧？就係咁跌錢咯，係咁使錢咯。即係有咩形象化得過係錢咧？呢個表達係新穎，亦都到肉㗎嚇。同埋第2集即係一邊廂大耳窿借錢俾佢咧，但係逼婚啦；另一邊廂自己女朋友咧又催婚喎。咁所以呢啲咧即係生活逼人嘅。佢一開頭第1集就睇樓嚇，然後就趕首期，但係講下首期已經唔夠數喎，點樣籌首期？哇，好凄涼啊真係。到第3集咧，頭先我講咗啦，即係似一個三國，就慢慢變到咧5代10國咁亂七八糟啊嚇。咁但係又好睇嘅。咁我自己覺得就長拍長有咯，即係往往就係有一個正義集團同嗰個邪惡集團，可能係凡人會咁樣，咁你先長打長有、長拍長有噶嘛。咁有啲笑位嘅，即係你一個崩都唔好嘥嘅時候點做咧？係有個方法嘅，就係着一個緊身底褲，包晒全身嘅，你跌錢咧都包住喺底環入邊。咁呢個幾得意，同埋有位我都係笑咗出嚟。第3集就喺廁所裏面做咩咧？廁所裏面擺 pose 喎。咁擺 pose 係致敬咩？就 Kick Ass 啦。咁 Kick Ass 1又係咁樣。個男主角即係第一次咧，唔知 eBay 嗰度買晒啲嘢咧，買晒緊身潛水衣啊，買咗2碌棍啊。咁然後佢就喺自己嗰間房嗰度咧 shoot up，就喺個鏡嗰度擺款啊嘛。咁啊同 Kick Ass 係一樣，咁呢個係致敬 Kick Ass 啦。咁然後咧，第3集都係啦。咁佢哋而家同居，知同居好開放嘅，開放親嘅，就不斷試車噶啦。咁佢又試下車之餘咧，今次又試下用個 super power sex 咁樣。咁呢方面其實又係抄咧，我自己記得啦，就係一個日本漫畫咧 Get Backers 嘅。咁啊閃靈2人組，咁其實越畫越爛嘅，但係開頭設定得意嘅，佢話會幫你揾翻你嘅嘢。你唔見咗嘢咩？揾我哋閃靈2人組啦，一個就放電嘅，一個咧就有一個斜眼功能，佢每一日只可以用3次嘅啫。舉個例，佢唔識拉小提琴嘅，佢用1次斜眼，你就以為佢識拉小提琴咁樣計啦。不過之後越拍越神，越拍越爛就唔好睇。不過其中一幕係咩咧？即係有另一個角色咧，有一個叫模仿唔同嘅獸態啊。咁其中一個角色叫東木市道啊，可以係百獸儀態。佢嘅異能就係咧模仿唔同嘅動物形態啊，同埋能力啊。咁佢有一個係扮馬嘅時候咧，有馬嘅能力咯。咁啊，咁佢扮馬嚟做乜嘢咧？咁啊，梗係用喺床底嗰度啦。咁啊，啲人即係嗰下真係笑咗出嚟嘅，冇諗過佢可以用佢嘅異能係用喺呢方面嘅馬喎，大佬幾捱得啊嚇！咁佢呢度玩少少咁嘅笑位啦。即係少少鹹多多趣咁啦。咁仲有一度佢講血清，血清咧就係嗰個凡人會啦。因為你當嘅私人公司，頭先我講咗有癲嘅2姊弟啦。咁佢做咩咧？就係不斷咧去抽嗰啲 superhumans 嘅血，釀成血清嘅。咁之後咧打咗啲血清咧，就可以將佢哋嘅異能咧移植過嚟啦。咁呢個血清呢個幕咧，我自己又覺得似 Universal Soldiers 嘅。咁 Universal Soldiers 嗰個嘅背景設定就係咧，本身一班戰死嘅越戰軍人咧，雪住佢哋打啲特殊血清咧，佢哋就可以翻生嘅喎。咁啊受咗傷唔緊要嘅，再雪再醫再翻生，咁啊叫做 Universal Soldier。咁佢嗰個過程啊，打血清啊同埋雪住咧，嗰啲畫面咧真係好似 Universal Soldier 噶。咁但係咧，到咗呢一集咧，都係有少少彈位。除咗頭先我講話啲 CG 唔係咁靚之外咧，譬如有錢嗰個嘅大白鯊咁樣啦，你借大耳窿咁玩逼婚，即係係有啲老土咯。咩年代啊，仲逼婚？但係都係嗰句咯，你幫我睇下幅相先啦，見下真人先啦，可能我呢個反應咧。但係睇咗8集，好似都未有阿女幅相喎嚇，定係我唔留心睇唔到啦。第4集 Money is Power 咁啊，真係更加強調呢樣嘢啦。
甚至今次調翻轉，你有 super power， 我買你 super power， 最大嘅能力咧就係錢。咁其實呢句説話好明顯，你就係出自 Batman v Superman 嗰度啦。當我閃電俠上咗蝙蝠俠架車咧，咁啊閃電俠問阿 Batman：你嘅異能係咩？我嘅異能就係 I'm rich， 即係吹脹嘅嚇。不過佢總係有啲位咧，有時因為走戲劇路線咧，佢有啲位就唔係咁仔細或者唔係咁小心嘅。即係舉個例，譬如你開人夾萬，你真係唔使蒙面戴劇帽諸如此類啊，即係咁嘅喎。有一集我唔知係今集定上一集啦，無端端喺差佬面前搶人架車揸走佢喎，咁你咪偷嘢啊？你偷車喎，刑事嚟嘅喎，搞乜鬼啊？係嘛？不過今集有個讚位就係頭先我話嗰個正義聯盟嘅，不過得個3個人，但係呢3個人咧，呢度都有互毆又過癮喎嚇，同埋有啲 point 就得意嘅，好似賣腎咁樣啫嘛。嗱，你有2個腎，你賣一個唔會死嘅啫，依家一樣咯。你賣唔賣你 super powers 啦？咁佢呢個都成為咧，即係正義聯盟裏邊咧一個不和嘅原因嚟嘅。咁呢個幾特別嚇。同埋我自己覺得咧，呢個正義聯盟3人組咧，裏邊有一個超能女咧，佢似一個一拳超人裏面有個超能女一樣啊，又係2姊妹啊，用超能力嘅。佢連依家個頭髮都係捲曲同埋短髮，咁我覺得佢係似一拳超人咁樣咯。到第5集啊，佢又開估翻啦。第4集做乜打交咧？咁有原因嘅。即係如果唔係佢今集解釋翻嘅時候咧，我都覺得第4集個男主角有啲白痴。咁有時候我正正係欣賞劇本呢度編寫咧，除咗炒埋一碟炒得好啦，頭先我講有啲致敬位啦，佢有啲新點子之外咧，本身我認為係一啲反駁啊。佢依家解釋到咧又 OK 喎，又可以引我繼續睇落去喎。嗱，不過船職之間咧有其他彈位係咩咧？佢揸個小貨車要離開個私人公司咁計啦，或者離開佢哋個實驗室。咁你係槍林彈雨之下咧，個小貨車係開防彈嘅咩？唔好玩啦，死人嘅喎嚇！同埋你玩到咁大，第5集你係直接咧去得罪嗰個嘅私人公司，人哋個財團添啊係啊！你去到佢哋嘅地下實驗室大肆破壞，你唔諗住人哋會復仇噶？你唔諗下你自己女朋友安危啊？咁呢個位又似係 Spider-Man 裡面嘅 Mary Jane 啊！即係好多時候咧 ，Spider-Man 係你係為你正義嘅朋友，I'm your best friend of your neighborhood 咁樣嚇，咁但係個問題就係你每次都同呢個壞人對着幹咧，啲壞人找上門點算啊？嚇，找你個 Auntie May 算賬點算啊？找你個女朋友或者老婆 Mary Jane 點算啊？今次一樣咯，即係去到第5集嘅時候啦，暗自替佢女朋友嚇，甚至係老婆着急㗎啦。同埋有啲嘅説話咧，佢劇本裏邊佢啲刻意編寫都好有心思嘅，即係譬如話英雄你要處理你嘅 day job 啦，又要有你嘅家庭 family 啦，咁你仲有啲 superhero work 嘅時候，哇喺3方面點做到啊？即係再一次話俾你聽，其實 Spider-Man 嗰啲冇乜可能咯，Iron Man 同 Batman 有可能，因為佢哋有錢，係咪先？你冇錢係好大鑊㗎喎嚇！仲有今次咧。嗰個癲嘅細佬出場啦，頭先我講有個癲千金啦，又有細佬啦。個癲細佬出場咧，又都好癲下。咁呢個引你去睇就係講呢個癲嘅細佬有冇異能咧？咁一路去到差唔多係最第7集嘅時候咧，先開估咁樣嘅。咁但係今集都仲有其他啲彈位係咩咧？但係除咗頭先話個小貨車食子彈係冇問題之外啦，咁就係嗰晚就話要見家長要食飯，你着好啲。喂！你係人都知嗰晚有大事，你男主角嗰啲就唔好去查案啦，呢啲多鬼魚啦，係咪啊？你嗰啲咩新 shoot 啊，又或者今晚要7點鐘到啊，你都知道好大鑊嘅。一係咧你就唔好着嗰套禮服去查案，係咪啊？然後你校定時間2個鐘頭之前你好離開啦。即係如果唔係你去查案啊，盞搞，即係揾戲嚟做喺度啊。不過今集咧第5集咧就引入咗一個好似歐都嗰個女啊。歐都嗰個閃電女，咁個癲嘅子弟我未講佢戲裏面嘅名啊，個家姐叫 Joanna， 因為我聽個英文版嘅主要，咁唔使時追字幕啊嘛。咁個細佬咧叫 Joe Lathan 啊，咁佢第6集嘅時候原來係9咬9喎，咁9咬9又幾好睇喎。咁呢個先至有嗰個劇力噶嘛，即係人與人之間個張力唔係去到咁簡單，就唔係純粹話正義聯盟就要打壞蛋掌門人咁，唔係咁簡單咯。原來你壞蛋掌門人裏邊咧，佢2姊弟都不和，9咬9又好睇喎，甚至同阿老豆又不和嘅，即係老豆嗰邊又變嗰個三角鼎立嘅關係咧，呢個都寫得幾好。第7集咧差唔多都去到白熱化啦，因為已經尾二啦嘛。
不過你講唔通就係銀行，你明知道即係男主角有錢就係有能力噶嘛，點解帶去銀行咧又講唔通？不過有一個反轉位嘅，即係當中咧有一個有異能嘅律師咧，咁佢可以穿牆過壁嘅，不過要飲酒，飲咗酒先有呢個能力。咁反而咧佢突然間就推男主角去埲牆度喎，咁點解咧？咁嗰下幾特別，我係估唔到嘅。同埋咧第7集頭先我就講啦，咁嗰個嘅癲嘅千金啦，同埋佢細佬我當太子爺啦，究竟呢個太子爺有冇能力咧？我開頭都覺得佢咪有一個 cancel 嘅能力，即係好似我啲英雄學園咁咧，個大奸角咧摸到乜嘢就化灰。今次一樣會唔會好似學 X-Men 咧？元祖 X-Men 第3集咧有個僆仔咧，佢嘅異能就係 cancel 晒所有異能啊嘛。佢摸親邊個異能人咧，佢嘅異能人嘅能力咧就會 cancel。我開頭諗啊，咦，佢咪有呢種能力咧？我咁睇落去嘅時候，我唔開估啦。咁你可以自己睇下。咁又特別嘅，可能我估到，原來我估唔到喎。咁今次除咗有呢一方面，究竟呢個二世祖有冇呢個異能之外咧，即係同一時間，原來男主角咧佢都有面對佢嘅問題嘅。即係除咗冇錢之外咧，另一個問題就係 overloaded，OK，overheat 咁 overheat 或者 overloaded 會點咧？咁你可以係自己追看睇睇嘅。咁再佢老婆俾人捉咗啲，一早預咗啦。我話第5集嘅時候啊，甚至你第2集我都覺得，喂，小心你老婆，一係同佢分手就娶個咧，即係大耳窿個女你依家你真係要呢個又冇錢又危險咁不過算啦，講古冇博古啊嘛。不過今集有一句説話好緊要嘅，出自一個差佬把口嘅，有咩錢？有咩係比錢咧係更珍貴咧？呢個講得幾好。係咪家庭咧？唔係咁行嘅，你可以睇下。我哋可以留言再傾。咁再係個閃電女嗰度，你其實個閃電女其實幾勁㗎，真係勁，即係唯快不破啊嘛！即係佢又快，靠佢衝力又勁。咁你點樣贏佢咧？需要3個人一齊合作嘅正義聯盟3個人。咁點解要正義聯盟3個人合作咧？咁賣個關子俾你聽啦。咁去到最後一集嘅時候咧，都有少少 Resident Evil 即係你要拍藥就發癲嗰啲人。即係 Resident Evil 成日拍藥就變咗喪屍啦。咁有時有啲劇集咧都係咁嘅，你拍咗啲唔知咩藥咧咁就出事。咁今次係咁樣啦。即係原來個二世祖咧，佢不單止係想抽取啲異能人嘅能力之外咧，佢都另一邊廂咧想係變咗做藥物賣藥去製藥咧去賺錢嘅。同埋今集我都有啲估佢唔到嘅佢都玩咗 X-Men 嘅 Days of Future Past， 有2方面嘅。咁我一講咗就唔好睇㗎啦。咁我唔講住，就學咗 X-Men Days of Future Past。咁你可以如果睇咗嘅話咧，我哋就可以留言討論啦。未睇嘅時候咧，我覺得都係精彩地方。即係炒埋一碟嘅時候咧，係個節奏緊湊又係過癮，咁啊緊要咯。咁當然佢都有佢嘅彈位嘅，所以我自己可以俾到咧，我覺得我論創意一定過8分嘅。咁但係因為個 CG 有時係爭啲，同埋有時都係有啲低能位。頭先我講咗啦，喺差佬面前搶車走嗰啲咧，又冇事喎之後咁樣太低能啦。咁但係都可以7.5嘅。佢而家 IMDB 俾到6.6啫，我都唔係好明白點解壓得咁低。好多人嘅評語都俾到成7分8分10分咁樣嘅。咁但係最後就係6.6。咁而 Rotten Tomato 未有分數嘅，但係我自己平心而論咧，論創意一定過8分。咁我拉勻嚟講咧，7.5或以上係值得睇嘅。即係我可以話有時睇 Netflix 唔係咁專心噶啦。咁但係好多時候都要停落嚟睇，專心睇因為欣賞佢啲打鬥啦，欣賞下啲 CG 啦，欣賞下靚女啦。咁所以咁多方面咧，我覺得佢都平衡得好唔錯嘅。咁最後仲有幾個彈位係咩咧？我自己就好唔滿意咧，啲靚女死鬼晒咁樣。邊啲靚女死鬼晒咧？至少死咗2個，我而家又唔講咁多。但係你睇嘅時候咁嘥你死咗咪第2季冇咯，係咪嘥晒喎。我覺得最後一集少有少少拖泥帶水嘅重複又重複嘅，可能拖足1集咁樣咯。不過最後有個解釋嘅，即係佢哋錢好似好腥臭咁樣，錢好似好萬惡咁樣，但係最後表達咗一樣嘢，其實你都係錢咧都係眾志成城嘅。咁點樣表達咧？呢個係值得睇。個畫面說故事幾好去藉着嗰個畫面咧表達到人嘅無私、人嘅互助嗰個位係估佢唔到嘅。
仲有另一個彈位就係咧我覺得個火女好型，但係你出咗第一集就完，咁啊等到最後嗰集最後嗰1分鐘先走翻出嚟咧，我覺得喂嘥唔嘥啲啊？可能要等第2季啩。同埋我之前咪講咗咧個癲嘅兩姊弟咧，即係個癲嘅千金啦，同埋癲嘅二世祖，其實老豆都係癲嘅，本身好型噶嘛老豆頭嗰幾集，但我唔知最後咧變咗佢好蛇龜咁樣嘅，佢之前嘅霸氣去晒邊啊？即係佢個霸氣就係錢啊，冇錢就冇霸氣啊，咁唔係好 work 喎。咁呢個位咧就唔係好一致嘅，又要扣啲分。咁但係另一個位咧又係圓滿嘅句號，又係一致咧，佢用即係睇樓買樓開始。咁最後咧都係用個樓嚟結束咧。我覺得佢咁樣嘅首尾呼應啊，然之後咁樣收筆咧，我覺得佢收得好唔錯嘅。咁無論點都好啦，即係雖然 Netflix 咧好多時候都係啲爛片廢片，但係偶有佳作嘅。咁呢一套咧，我覺得真係可以同 Moving 咧平分秋色嘅。如果你歡迎我嘅分享咧，請 like share 同 subscribe，多謝各位，拜拜。